好啦，大家睇到片頭之後呢，就知道呢條片大部分都係四圍去食。總之呢，就係食過又去，未食過又去咁樣啦。好啦，去片。先帶大家嚟呢個大商場嘅 food court 裏邊食呢一個 Korean barbecue，俗稱叫做邊邊卜嘅嘢先啦。之後呢，就帶大家食呢間 Sushi Burrito 嘅手卷啊。我覺得呢個非常好食喎。打開呢個俗稱邊邊卜嘅飯之後，先發現冇呢隻蛋喎。不過算啦，唔追啦。嗱，隔離呢一個呢，就係 Sushi Burrito啦。其實即係叫墨西哥手卷，不過呢個係壽司版，都幾多材料㗎，我就唔客氣啦。呢個幾值得推薦，真係啖啖肉㗎。好啦，咁食完之後呢，我哋就離開呢個商場，喺商場出邊行一陣啦。因為今日呢，有呢個露天市集，唔係成日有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呢，行出去市集嗰度呢，睇下出邊有啲咩買啦。呢個係 Union Square 嘅市集。好，我哋出發。嗱，呢度就係露天市集啦。咁四圍行下，帶大家睇下咩睇啦。嗱，平時呢條路呢，只係俾車行嘅啫，就係空溜溜㗎。今日呢，搖身一變，係唔係熱鬧咗好多呢？一年唔係有好多次㗎咋。咁我哋即管周圍行下啦。室外實在太曬啊！我哋都係行返啲有瓦遮頭嘅地方先。順便提及啊，平時嘅停車場係咁樣㗎，而家係咪人來人往，好多嘢睇呢？真係好似有好多嘢睇咁樣，都唔好意思剪走佢。雖然我同我太太一定唔會喺呢度買嘢㗎啦，但係又覺得佢色彩繽紛，有啲節日氣氛，咁啊帶大家亂咁轉，行個圈睇下啦。行咗只係幾分鐘，但係我就見到有10幾檔都係賣畫嘅。雖然係咁，但係呢，我都見到有一檔呢，嗰啲畫係特別好睇嘅。好，而家帶你去。嗱，就係前面呢一檔啦，大家慢慢睇下，真係好靚㗎。淨係透過鏡頭就咁影啊，都覺得佢好睇啊。雖然呢，我哋有啲膚淺嘅，淨係識得講好靚啊、好睇啊，不過真係就咁望落去，真係好吸引眼球咯。好，唔阻大家慢慢欣賞。咁好啦，我哋睇完畫之後呢，我哋就行去睇其他嘢咯。咁就等我老婆帶路啦，佢行到邊，咁就去邊㗎啦。咁樣唔經唔覺呢，我哋就行咗幾個圈啦。發覺呢，好多鋪頭都係差唔多嘅，但係呢，有個重點喎，就係啲人成日都講呢，話你買板唔知訂嘅，但係而家呢，你可以喺度揾啦。嗱，但係呢，買板呢，我就真係唔知訂啦。但係買畫你哋知訂啦啩？其實就仲有其他嘢買嘅，例如啲台燈啦。嗱，呢一邊咧仲可以買幾嚿石頭啦，可以擺廳中間增加氣氛嘅。仲有呢啲玻璃鏡啦，定係玻璃雀籠咁啦。嗱，行到過嚟呢邊，如果你屋企有噴水池嘅話，又可以用嚟裝飾啦。你屋企唔係冇啊嘛？大家睇下呢邊，連電燈柱都有得賣㗎。唔知買咗之後佢包唔包安裝呢？有冇售後服務嘅呢？未完㗎，未完㗎！我哋帶你去睇多一樣嘢，好快嘅啫，轉左彎就見到㗎啦。大家睇下，唔係講笑㗎，連民主女神像都有得買啊！好啦，咁樣算係行完呢個市集啦。之後我哋呢就快快咁入返個商場啦。點解？因為出面真係好熱啊！入返商場有咩做？我哋又去揾嘢食啦。咁我哋而家又去食乜嘢？就係久違了嘅鼎泰豐啊！次次去到都係咁多人㗎，係咪真係咁好食啊？既然又要排隊又要等，咁咪又喺排隊嘅時候落埋單先啦，唔使入去坐低先諗食咩啊嘛！一間我哋仲要去第度食啊！好，快快咁睇完之後呢，咁啊落埋單就順便諗定下一個目的地去邊啦。估唔到鼎泰豐都有奶茶飲啊，不過就普普通通咁樣啦。好，
好，快快咁講下我哋叫啲咩先？先嚟一盅燉雞湯，好好飲，一定會叫嘅。之後就係蒜蓉炒芥菜，正所謂10月芥菜阿 Sir 都愛啊。之後就係紅燒牛肉麵，台灣特產唔係唔叫啊嘛。呢個就係紅油炒手，今次食落去真係辣到跳舞啊！跟住落嚟嘅就係紅燒牛仔肉粒，真係貴到媽媽都唔認得，但係非常好食。喂，咁唔好客氣啦，我哋開飯啦。先食咗個麵先，跟住咧再試下嗰啲牛仔粒，睇下啲牛肉粒幾大嚿，真係粒粒都彈口同埋爽牙噶。之後就係要試紅燒牛肉麵嗰啲牛腩啊！哇，幾大嚿，真係麵好食，湯好飲啊！咁我哋轉下眼就食完呢一餐要埋單啦。好啦，我哋要去第二度啦。呢一間嘢係主打北京填鴨嘅，叫做角子煎。我哋原本想喺度食嘅，但係地方淺窄，我哋唯有叫外賣去第二度食啦。重複一次先，呢度應該係買北京填鴨卷餅嘅。佢個包裝上邊寫住不止眼前嘅苟且，睇完都唔知佢講乜啦。唉，唔理咁多啦，最緊要有得食。嗱，北京填鴨烤餅就係咁樣噶啦。順便講下呢個餅啊，呢個餅雖然好大份啊，但係食咗好耐咧，真係唔係好見到啲鴨噶。不過叫一份夠晒2個人食噶啦。咁食完之後去邊？梗係輪到甜品啦。咁我哋就喺度揀嗰間叫 Lady M 嘅蛋糕食啦。其實對我嚟講，我唔理你係 Lady M 定係嗰啲 M 啊，係蛋糕就得啦。咁喺我哋一路食嘅時候，就一路都好嘈。究竟點解？冇辦法啦。大家都睇到大人細路都啱嘅兒童樂園就喺我右邊啊。好啦，咁轉個鏡頭，食完甜品之後呢，我哋又去食壽司㗎。嗱，我自己就覺得唔係幾過分啦，因為呢2個人食，求其叫幾條咁就算啦，費事食咁多啊嘛。但係好奇怪，我先食嗰個帶子壽司好似冇餡咁樣嘅，到底發生乜嘢事呢？好，我哋慢鏡再睇多次。唔怪得啦，咁梗係冇餡啦，咁樣都跌嘅。好，唔理得咁多啦，我哋繼續食。唔係講笑，即時叫即時包，都算係好大嚿喎。好啦，咁我又唔客氣啦噃。呢次咁大嚿，我會小心唔會跌噶啦。由於頭先食壽司嘅時候跌晒啲餸啦，所以而家咧老婆話我就食魚，我就只可以食白飯。見到佢真係津津有味啊！鬼叫自己跌晒啲嘢咩？食飯啊你！頭先我都係搞下笑嘅啫，我老婆點會咁對我啊？好，而家帶翻大家入商場行下先。頭先食咗咁多嘢，梗要行翻陣先啦。咁啱我哋就行到去買衫嘅地方啦，順便睇下而家嘅時裝潮流會係點樣先。哇！而家啲時裝遠睇以為似曾相識，一睇完全唔識咩潮流嚟㗎，好似着到成個丐幫幫主咁樣嘅。唉，不過潮流嘅嘢你識條鐵咩？唉，我哋都係睇睇啲嘢。嗱，呢啲就啱我啦。乜嘢嚟？他媽歌詞啊，即係俗稱雞仔機，見過未呢？以前炒到幾千蚊個㗎，而家都係15蚊，又係童年回憶啊！好啦，行咗咁耐都攰啦，我哋呢又去食嘢咯。先嚟介紹翻之前去過嘅泰國料理，呢碟係 Pak Siu 啊，即係泰國炒河粉。之後再嚟呢個係冬陰功炒飯啊，味道酸辣適中，值得推薦啊！再嚟就係呢個香橙雞，真係有非常之濃郁嘅香橙味㗎。哇！除咗狼吞虎咽之外，我都唔知點樣形容自己啊。換個角度睇我老婆就斯文得多啦。食嘢梗要慢慢食，慢慢享受㗎啦。食完呢一啲乾爭爭嘅嘢之後呢，我哋食啲有湯嘅湯麵先。咁我哋去邊度呢？就嚟呢個 Downtown Bellevue 呢度呢，食間火頭山拉麵㗎。嗱，食埋呢個站呢，就差唔多係今日嘅節目嘅尾聲啦。其實呢間拉麵店啲環境都唔錯㗎，不過冷氣就唔係好夠咯，食到成頭都係汗啊。順便提及啊，咁既然係尾聲，咁我哋食少少攝下牙啦就算啦，費事叫咁多啦。
不過佢嚟到之後真係覺得佢太少太細碗喎，我哋比較下。咁我哋之前呢都去過一間叫做鎮嘅拉麵嘅，大家睇下個份量真係多好多㗎。等我順便介紹翻先，呢碗係假嘅肉素菜拉麵嚟嘅，而我叫呢一碗呢叫做叉叉叉嘅，即係好多叉燒咁解。你喺餐牌係揾唔到㗎，你要同個侍應講先有㗎。咁下次大家識叫啦。好啦，我哋翻嚟火頭山呢邊先。嗱，呢邊就冇得揀嘅，只可以揀湯底嘅啫。我呢邊就係普普通通嘅叉燒拉麵啦。嗱，而我太太嗰邊呢，就揀咗個呢豆腐湯素菜拉麵同埋一個吞拿魚飯嘅。好，咁介紹完之後，我哋又開餐嘞噃。雖然佢係細碗，但係味道都唔差嘅。之後太太食呢個三文魚魚子飯都 OK 㗎。個素菜豆腐湯就一般般啦。不得不提塊叉燒啊，就真係太細塊咯，一啖都冇一口啊。好啦，食埋呢塊叉燒呢，我哋就起身離開啦。今日所有食嘢嘅環節就嚟到呢度啦。今日出邊陽光普照，食完嘢梗係行出去散下步，做下運動啦。唔係嘅話，咁食法一定變肥仔啊！既然係咁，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